我蔡永明，我已經係65歲啦。我係專業人士，我退休咗12年㗎啦。咁之前呢，我就有直腸癌，2年之前呢，我係老人痴呆症。咁喺呢早幾個月呢，呢度 H 嘅 Epitonic， 我睇完佢嘅資料之後，我又嘗試下飲用，個效果比我想象中之好。老人痴呆症嗰度呢，係冇繼續惡化落去，直腸癌呢，我開始有啲記唔到血啦。我以前呢，喺好忙好緊張嘅時間裏邊呢，就會復發出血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Epitonic 呢係比佢同埋廣告個效果就更加神奇。咁啊，飲咗2-3日之後呢，我先食嗰一隻糖。咁啊，食完之後呢，我就發覺1個星期入邊呢，可能我自己本身呢，食開啲嘢，跟住再加呢2隻嘢落去嘅話呢，我就發覺呢，就好似突然間呢，就喺呢2-3日呢，就瘦咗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奇怪咁啊，即係今次就磅一磅，咁啊應該係瘦咗3磅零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咁我其實我本身咧都個喜樂都比較大嘅。我係我哋加埋你呢排有爬龍舟啦。又唔係，我通常我爬龍舟，我係星期6爬嘅。哦。咁係幾日之間啫。咁其實喺過去我亦都有咁嘅經驗咧，去泰國咧1個星期可以肥7磅。1個星期可以肥7磅。咁亦都試過咧係1個星期可以減，唔係1個星期可以減5-6磅，或者2個星期減7磅。不過咧就係嗰啲係刻意減嘅，即係變咗食少咗嘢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冇，就係即係正常。我正常。咁啊正常，但係見到嗰個樣好似瘦咗，啲見到個樣瘦咗，咁啊磅一磅係真係瘦咗，係2-3日之間啊嘛。咁啊因為我琴日去揼完骨之後，啲人話：喂，你好似瘦咗喎，咁我又試一試，咁啊真係瘦咗。咁除咗瘦咗，你有冇其他嘅即係反應啊？我覺得係，其實我本來咧我都係每日都幾精神嘅，都唔會話覺得特別唔精神。但係好似食完之後好似更精神。更加精神啊！好嘢！更加精神因為本身我食開嗰啲咧都係冇即係叫做都正，即係都覺得嗰個人都幾精神下嘅。總之再食完之後咧係令到你更加好似更加有衝勁嗰一種。哇！Very good，very good。我係身體一個好差嘅人嚟嘅，咁就先講一講咧，我困擾咗我有10幾年嘅問題先。咁咧呢10幾年問題咧，就其實我有一個血尿嘅問題嚟嘅。咁就啲血尿咧就其實我 check 過醫生，即係同醫生同我 check 過晒。咁佢就即係醫生原本就唔驚，就話你會唔會係個腎有癌啊，或者係嗰個膀胱有癌？咁但我 check 過晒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點解會有咁樣咧？咁但 check 亦都冇啦，醫生就話可能你係會係咁樣啦。咁既然冇辦法，我就唔理佢。咁但係血尿嘅問題係點咧？我去小便，咁咧就係啲味道會好濃嘅，同埋好深色、好黃嘅。咁有時自己覺得都好唔舒服。咁啱啱咧就我個好朋友嗰個同學，咁佢咧就拎1盒雪蓮蓉，佢話介紹你呢個健康食品俾你試下。咁佢唔知我有個問題，咁我咧就攞雪蓮睇下，咦，天生少年我就知啫，瑞士少年我真係未見過㗎嘛。咁睇下，咦，個 ingredient 啊，同埋講介紹咧話可以消炎啊，同埋咁我話既然係咁，譬如擺咗盒喺度，我哋嘥咗佢啦，咁啊梗係試下佢喺咩環境。咁但係我又好貪心嘅，我又驚食得少，突然間又冇效，又唔知係咩事。咁我咧就我又知道咧有成日食藥嘅，咁我知道空肚食又會好啲，或者空肚食有啲產品會好啲。咁所以咧我朝頭早一起身咧，
我就先飲2包，咁樣睇咩環境。咁呢夜晚咧，我臨放工前咧，我哋會飲1包，我先走。咁其實咧就其實基本上係3、4日啦。咁我開始覺得，咦，啲小便咧清咗好多，即係唔會再有嗰啲味道喺度嚟嘅，即係清咗好多。咁我繼續飲，咁即係1個禮拜度咧，我已經覺得即係自己好舒服啦，即係個感覺上真係好好啦。咁再講下咧，就呢個咧，我就曾經同我呢幾個朋友分享過。其實咧仲有少少嘢再分享下。咁其實咧就困擾我咧有一個問題咧，其實係幾十年，唔想講話幾十年嘅，10年8年咁啦嚇，幾廿年。其實咧就喺我3、4歲開始咧，我係一個即係去唔到廁所嘅問題。我細個好驚去廁所嘅，一去廁所我就喊嘅，我爸爸媽媽講我唔想去廁所，因為咧我係去唔到嘅。咁至到我大個出嚟做嘢，可能即係你知香港嘅工作壓力啦好大。咁做嘢咧，我即係時間好長好忙。嗰陣時我要去廁所咧，其實我話俾你聽，我係可以7日啦，或者10日咧先去廁所。咁同埋去廁所咧，我一定要夜晚去，因為咧我要坐喺度個幾鐘頭，同埋咧係好難，係好辛苦嘅。咁呢幾年咧就即係我改變咗個生活形式，咁已經好咗啦，好咗好多。咁我所謂即係好咗好多咧，我正常都要3日去廁所，或者2日，或者3日。咁但係呢幾日我開始再即係慢慢感覺到，因為冇食其他，即係冇飲其他湯水啊，即係冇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咧我就發覺咗，咦而家去廁所，我根本基本上1日或者1日到咧，我已經可以去到廁所，同埋咧係去到係好舒服嘅。咁呢個係我希望即係俾大家分享到，即係我嘅感受。